各位街坊睇過嚟啦，當你刷到呢個視頻嘅話咧，你真係執到寶啦！依家喺中山東區嘅話咧，40零萬就可以買到個3房單位喎，並且嘅話咧係真真正正嘅一個地鐵上蓋物業啊！嗱，呢個4米5層高嘅客廳似唔似你屋企嘅別墅呢？對面個單位嘅話咧，賣緊500萬到600萬一個啊！依家你只需要40零個嘅話咧，就可以攞低呢個3房單位啦。嗱，呢邊嘅一個廚房嘅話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啊，同埋呢邊咧會帶埋一個新活陽台嘅。樓下嘅話咧就有一間書房啦，你都可以做埋一個睡房嘅。帶你感受一下呢個4米5層高嘅空中大客廳啊，係咪好舒服、好大氣呢？買一層送一層啦。2樓咧係做咗2間房嘅，後邊咧就係客房啦。咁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主陽房啦。嗱，帶埋一個套廁嘅，講緊呢個單位咧40零個就可以住中山嘅東區啦，而且仲係真真正正嘅一個地鐵上蓋物業喎。去到深圳灣口岸亦都係45分鐘咁樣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呢個單位 call 我帶你睇樓。